好，大家好，我叫 Agatha，有啲教友咧就叫我做曉君啦。咁我今次咧6月底嘅時候咧就去咗主哥爺啦，朝聖，同我一家人去嗰度啦，2個仔仔同埋我先生4個人去。咁我哋今次咧係第2次去嘅，對上一次去咧就係2023年，即係2年前啦咁樣，係啦。其實到底有啲乜嘢咁吸引我再去默主哥爺咧？點解一定要再去咧？咁樣因為咧上一次我哋去默主哥爺嘅時候咧，短短幾日啦，都有好多唔同嘅unexpected 啊，即係意想不到嘅事情發生咗咁樣。咁呢個地方係好吸引我去嘅。仲有其中一樣嘢咧，我就係要翻去咧揾聖母媽媽問下佢點解啦嚇。咁就即係默主哥爺其實點解會有一個即係咁吸引嘅地方咧？咁其實我覺得默主哥爺係一個好抵去嘅一個朝聖地點啦嚇。佢有聖母顯現山啦，諗下呢個地方係每一日都有聖母顯現嘅喎。係啦，咁除咗聖母顯現山之外咧，就仲有十字架山啦。咁一路上嘅時候咧，佢一路拜苦路。咁即係都介紹埋呢本書啦。其實呢本書叫做《用心祈禱》，係啦，Father Slavsko 咧佢寫嘅，咁教我哋點樣祈禱。裡面咧嘅拜苦路嘅經文啦，都可以好令到我哋做到好好嘅默想啦，一路上去係啦。咁除此之外咧，其實仲有喺St. James Church 啦，又或者喺一個6點鐘，差唔多我諗我都唔知超過有冇1萬人嘅一個大嘅廣場。其實大家都一齊喺度念玫瑰經，一齊去望一個彌撒，甚至我係有參與過，我相信係過百個嘅神父一齊去開一台彌撒咯。我唔知道，即係除咗梵蒂岡之外，可能係咪啲大時大節有機會？但係真係喺一個哇，真係好震撼㗎，因為咧每一個神父輪住去呢個祭台嗰度去攞聖體，跟住再送到俾一班好渴求領聖體嘅教友。係真係好感動嘅呢件事，係啦。咁除此之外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神父，因為世界各地嚟啦，咁係幫好多人去辦告解啊。咁你會見到排晒隊辦告解喎，即係有機會係排一個長龍去辦告解喎。亦都有朋友同我講話，你去到默主哥爺咧，記住辦告解啊，因為喺嗰度辦嘅告解咧係一個好全然嘅告解咁樣咯。咁所以喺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其實我真係會感覺到，哇！辦咗個告解，或者你真係將你心裏面可能好多年都唔夠膽講出嚟嘅嘢，真係喺嗰度去講出嚟，去辦呢個告解，嗰種感覺係完全唔一樣。你真係會有覺得一個新嘅我出現啊，咁樣咯，係啦。咁除此之外咧，夜晚黑咧，星期5夜晚啦，咁都有呢個adoration， 即係聖體朝拜聖體，係啦。哇！喺呢個朝拜聖體嗰度咧，係真係好 amazing 嘅，因為全場係靜晒，一粒聲都冇，係好寧靜，大家都喺度陪伴住耶穌嘅嗰種感覺，係好震撼啊！無聲嘅震撼，係啦。咁呢啲都好吸引啦。咁仲有其實喺嗰度啦，仲有
呢個 Risen Christ 啦，呢個耶穌像啦，佢咧呢個銅像咧，佢嘅大髀嗰度，即係大腿嗰個位咧，其實係有一啲水流出嚟嘅。咁我發覺咧，今次我去咧，我記得對上兩年咧，其實好似冇咁多位出水嘅，今年係多咗嘅，而且我係 feel 到有多啲水喺嗰度出嚟咯。咁好多人就都係真係攬住耶穌嘅大腿，抱大腿咁樣去同佢祈禱啦，去向耶穌祈禱啦咁啊。咁喺今次咧，我嘅經驗裏面咧，個少少嘅分享啦，咁就係即係咁啱啦，我就喺其中一日啦，咁可能同我先生咧就喺揸車上面咧就有少少拗撬，咁即係覺得我個人又衝動啦，講嘢又冇分寸啦，咁啊激嬲咗佢。咁其實嗰下咧，我就即係我自己平靜咗落嚟嘅。咁到我去做呢個辦告解嘅時候咧，我係好想講出，我即係又再衝動咁樣嘅。咁神父咧又同我講一啲嘢啦，即係第一就係又同我講我要be patient， 就係要比較有耐性啦，係啦，亦都有耐性去等天主嘅安排啦，係啦，因為我先生唔係教友啦，咁樣。咁另外係啦，即係我先生唔係教友啦，咁 that's why 我今次第二次去揾聖母媽媽傾偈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吓，即係咁啊，跟住咧去到最尾嘅時候咧，其實佢又同我講話記住為世界和平祈禱啊，咁樣嘅，因為佢話而家其實周遭都見到好多天災人禍啦，仲有好多嘅戰爭啦，咁樣嘅，我哋要為佢祈禱咁樣，係啦。咁去到第二朝咧，我去呢個 Risen Christ 嘅像附近啦，咁就好早去啦。咁去完之後咧，我就去攞住呢個祈禱書，咁我就突然間諗起不如就為和平祈禱啦咁樣。咁喺呢個和平祈禱咧，其實佢都有一個和平玫瑰經嘅，咁我就掀咗呢一頁，咁就開始為和平祈禱，念和平玫瑰經。咁喺念呢個和平玫瑰經嘅時候咧，其實佢嘅第一端咧就講緊耶穌賜我嘅心靈平安。咁喺第二端嘅時候咧，就寫耶穌賜我嘅家庭平安。咁可以睇得到咧，其實一開始係首先希望耶穌可以俾我哋自身一個平安啦。咁第二已經去到家庭啦。我相信係由家庭開始，一個小社會家庭開始，佢有一個平安，其實真係好重要咯。嗰刻我冇諗過第二端原來就係家庭平安，嗰刻真係好觸動啊！咁我喺嗰度即係被觸動咗啦。咁完成咗咧五端嘅祈禱之後咧，我咧就抬高頭，我就感謝天主啦，俾我呢個時間啦，俾我呢個可以自己一個好靜靜地嘅時間。咁當我抬頭嘅時候咧，我記得喺呢個 Risen Christ 嘅手嗰度咧，就有一隻白鴿啊，係啊，哇！嗰刻都真係好觸動啊，係啦，真係好不能言喻啦，因為白鴿都係和平嘅象徵啊嘛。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好特別嘅經驗啦。咁我會覺得喺默主嗰夜咧，有好多嘅事情發生咧，可能我哋需要去靜靜地啦，去感受啦。有陣時
可能有朋友仔話默主哥爺會見到太陽嘅跳動啊，又或者係轉啊咁樣樣。其實我去2次咧，我都冇話確實真係見到呢啲叫做異象，係啦，淨係有一日望彌撒嘅時候，我見到有人係咁指下個太陽咁樣樣啦。不過我就見到係會唔會其實係棵樹喺度喐下，令到佢哋覺得佢哋跳緊啦咁樣樣啦。不過即係我諗我更加相信嘅係未必係需要去到追求去見到呢啲嘅異象啦，而係咧去感受喺默主哥爺裏面令到好多嘅人心嘅轉化啦咁樣樣。其實喺裏面即係喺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咧，聖母媽媽咧都俾我一個經驗嘅。係啦，點樣去轉化啦，令到我更加重視家庭嘅重要嘅，係啦。咁其中一個嘅經驗咧，其實都好有趣嘅。喺我第一次嘅時候啦，有默主哥爺咧有一個我唔知係咪叫傳統啊，但係咧都會話邊個係默主哥爺咧幫手帶信啊，我哋會寫信俾聖母媽媽，咁跟住咧就帶過去默主哥爺，咁就喺默主哥爺咧佢有個籃啦，就可以收晒所有啲信咁樣樣嘅。咁我都即係第一次去嘅時候啦，第二次都有嘅，咁就問好多朋友要唔要寫信俾聖母媽媽咁樣樣啦。咁好相信嘅，甚至有一啲半信半疑嘅，咁都好啦，即管寫啦咁樣嘅。咁我好記得咧，我就係咧由9個人，分別由9個人咧去接收咗唔同嘅信件，咁咧親手交俾我咧就9個人。但係即係其實我收嘅信咧係多過九封嘅，係啦，因為有啲可能朋友搭朋友啊咁樣樣，係啦。咁一個好特別嘅經驗咧，就係我有一日即係我擺晒信喺默主哥爺嘅嗰個籃嗰度啦，聖母媽媽會收信嘅嗰個籃之後咧，我去一間店裏面，嗰間店咧就係賣手信啊，賣聖像啊咁樣樣嘅。咁我就同剛好嗰啲碰到嘅有2日嘅團友咧，就一齊入咗去嗰個店嗰度啦。咁咧我其實咧都諗住，我都係行嘅啫，我冇諗過真係要買啲乜嘢嘢。因為我係咯，我就冇諗過我一定要帶啲乜嘢嘢好實在嘅嘢翻去啊。咁我都係行，突然間個店主咧，佢咧就拎咗一條念珠，就係呢條念珠，仲有咧俾咗一沓呢個五粒石仔嘅叫做祈禱卡啦，俾我啦咁樣樣，咁好感動。跟住我就同佢講我未買嘢喎，我又冇買嘢喎，唔使俾我啦。跟住佢就話你拎去啦咁樣樣，咁我就好啦，咁我多謝佢啦。咁我最後我冇買嘢咧，其實我都唔記得啦。不過咧最重要嘅係好神奇地，啱啱佢俾我嘅一沓嘅5粒石仔嘅祈禱卡咧，就係9張啦。我嗰刻我真係覺得，即係當我翻去我再睇翻嘅時候，我好感動啊！我好感動，其實聖母媽媽乜嘢嘢都可以安排好咯。而呢9張咧，我就親手俾我信嘅朋友咯，就啱啱好9張。咁所以我會感覺到天主同埋聖母媽媽安排嘅嘢，所有都係啱啱好，已經係足夠啊！喺呢啲好細嘅位咧，其實我都已經感覺到一下一下嘅天主嘅臨在咯，係啦。咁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嘅見證啦，係啦。其
咁所以未嚟過默主哥爺嘅朋友咧，其實真係諗下嚟默主哥爺好抵啦嚇，有好多嘢可以做啦，係啦，同埋咧你真係嚟幾日係唔會夠嘅，可能個心都好心思思想翻去嘅，因為可能有好多嘢你都仲係想同聖母媽媽好親近咁樣講咯。咁所以咧，大家如果有機會嘅話咧，就可以去默主哥爺啦，去感受下聖母媽媽每一日都出現嘅一個地方咯。咁啊，多謝大家啦〜